好，今日就解拆 Apple TV，咁啊，其實要嘅道具都好簡單，咁啊呢啲我哋叫你喺淘寶揾咧叫撬片啦嚇，咁個厚薄你揀呢塊應該係0.5嚟嘅嚇，咁啊呢度有成大概9片，咁9片大概幾蚊雞嘅啫嚇，幾蚊雞有9片，咁咪有個起子嗰度叫嚇，即係叫佢出嚟㗎啦嚇，咁就唔使咩大陣仗瑞士軍刀啊，一字批咁叫㗎啦嚇。咁第一件事咁介紹下先，落刀嗰陣時咧，或者我講得清楚少少啦，呢個機尾啦嚇，機尾呢個機頭，咁機頭呢有間 LED 嘅，咁我哋落刀咧盡量唔好落呢個位，因為個插頭咧你會整壞嘅插頭嘅機會，落嗰陣時唔小心。咁啊，我建議係落左右、後邊啦，後邊就唔好落咁深，因為啲插座頂住嘅。咁啊 ，Apple TV 個設計咧，佢有9個扣嘅。咁啊，個背蓋咧有窿，咁啊個牆壁就係扣嚟嘅嚇。咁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嚇。理論上你要12把呢啲撬片嘅嚇。咁我哋有刀具美人啦。咁啊〜大家買撬片咧，就最好戴定個手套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落刀嗰時咧，你嘅手又你啲纖肉手咧，就同把刀一齊鬥力㗎啦嚇。咁我就拆得多冇乜所謂。咁你見到第一下咧，你見到我落咗落去，已經入咗落去，令到嗰個扣籠個窿咧係分開咗嘅嚇。咁側邊嘅咧，你可以落深少少冇所謂嘅嚇，落深少少冇所謂嘅。咁你見到2把已經插咗落嚟啦咁理論上應該3把刀嘅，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、9啊嘛。咁其實我經驗就係你2把，呢邊就2把啦因為你撬插咗落嚟咧有個厚度咧，咁呢度用嘅力咧就要多翻少少咁啊唔好驚爛啦，唔好驚壞啦你反而驚你嘅手痛唔痛咯好啦，你見到好容易，好似刀具美人咁撬咗2把落嚟啦咁跟住就機背啦，機背有3個窿嘅，3個導球，其實每邊都有3個導球。咁啊，因為你插咗落去之後咧，佢裏邊掙開咗咧，所以你每再落刀咧，你個力咧就要大翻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好似頭先嗰把刀會飛翻出嚟。咁希望呢條片教到大家點樣拆 Apple TV 啦。你見到我呢個機尾咧，我就住落嘅咁其實你喺度咔一聲嘅話咧，佢已經個扣已經掙開咗咁或者你可以影幾張硬照啦。如果你條片真係 upload 唔到嘅話，我再到時我 capture 翻嗰個係啦，我哋剛才提咗啦。咁呢個位係 LED 嚟嘅，同埋個 remote sensor，我哋盡量唔好插咗落去啦。盡量可以嘅話，你4邊都落刀嘅話咧，咁變咗你拆嗰陣時咧，你落嗰把黃色嗰把撬片嗰陣時咧，你會咧容易啲撬嘅。如果唔係啲力咧就會砸死喺一邊咧，就好難撬到佢出嚟。咁而家咧其實都插換晒刀啦，左右上下左右咁啊，盡量呢個方法係唔花啦。咁啊呢個冇分邊面方向噶啦咁啊插翻喺刀嗰個位，即係鋼片嗰個位。聽到？盡量係保持住唔好斷咁多扣啦，係會斷扣噶啦咁我拆咗，我會唔會喺左邊拍你落刀嗰下會清楚啲？即係你落黃色嗰把刀嗰度。好啊，因為依邊睇唔到。咁啊，
喺呢個位落啦。係啦，咁啊清楚，即係喺個片嗰度落啊嘛。喺個片度落係啦，喺片度落係啦。見到影到啦，而家。OK， 咁開咗啦。開晒啦。OK， 咁啊，檢查有冇爆扣啦。係。咁啊，爆咗一個。係。爆咗一個啫。冇所謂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拆完呢個第一關，咁啊擺翻啲嘢。定係我分開兩條片冇所謂，因為我驚一條片 upload 唔到。係。